提下你哋翻嚟睇戲，下個禮拜六5月9號2點到5點半咧，我揀咗一出戲叫做《貓屎先生》，As Good As It Gets。咁如果你從來都唔知道乜嘢係 OCD 強迫症咧，呢出戲咧 Jack Nicholson 演繹得好好。但係點解會揀出咁嘅戲咧？我覺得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一定程度有啲強迫症嘅。強迫症真正咧就真係可能成日洗手啊，出門口又要行翻轉頭 check 下有冇閂好道門啊，咁呢啲梗係好嚴重啦。但係一定程度底下，我哋機不離手，成日都要睇住個手機啊，又或者我哋工作狂咁啊，明明應該可以休息啦，仲要攞啲嘢出嚟做，都係一定程度嘅 OCD 強迫症。但係呢出戲精彩嘅地方咧，就係女主角 Helen Hunt 佢點樣係用佢嘅溫柔嘅態度同埋一種體諒嘅心情去幫 Jack Nicholson 阿貓屎先生咧，去逐步行出佢嘅強迫症，願意成為一個更好嘅人。其實喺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裏邊咧，我哋每個人都有啲騎呢嘢㗎啦，有啲奇怪嘅習慣啊，有啲唔好嘅態度啊，或者講嘢好尖酸刻薄啊，好中意邀引人。真真正正去愛一個人，可能唔係淨係愛佢靚嘅一面，仲要接受佢有陣時一啲奇奇怪怪嘅嘢。呢一出戲好好睇，影帝影后喺呢一出戲裏邊啲演技充分發揮。5月嘅星期六攞出嚟時間去睇一睇呢出戲，明白愛究竟係乜嘢一回事，點樣可以利用女主角提供嘅方法去幫助你，去為你嘅感情建立一個唔同嘅境界。下個禮拜六2點到5點半喺 Any Power 見你啊！拜拜。